OK， 我哋今日咧繼續喺西北倫敦咧探索一啲現樓同埋準現樓系列喎。咁我哋而家身處一個地方咧，就係喺 Wembley 啦。個樓盤咧就係叫 Fulton and Fifth 嘅，係由 Regal London 打造嘅。咁咧我都想介紹一下咧，其實 Wembley 呢個地方咧，當初咧政府咧係攞咗25億英鎊咧去打造一個大型嘅 regeneration 嘅喎。咁統計咧過往10年裏邊咧，其實樓價咧已經上升咗47% 㗎啦，而租金上升幅度咧係高達49% 嘅喎。而亦都統計過咧，其實喺度住咧大部分都係年青人嚟嘅喎，超過60%或以上咧都係34歲以下嘅專業人士嚟㗎。係啦，嗱，咁我哋而家入翻嚟呢個樓盤啦，其實咧呢一個咧就係第一座叫 Brookline 啦，呢一個咧就係叫 Parkside。咁但係因為 Brookline 咧其實都已經賣咗一段好長嘅時間啦，咁而家咧都係剩翻幾間嘅1房同埋3房單位嘅啫。咁而 Parkside 咧會有一啲叫做Manhattan 啦、1房啦同埋2房嘅系列供應嘅喎。咁呢一個 Manhattan 咧其實都相當特別嘅喎，佢唔係一個 studio flat 嚟㗎，佢係真係一間房嚟㗎。咁其他啲1房嘅戶型咧就會比較大啲嘅。咁一陣間咧我哋就會親自上去咧去睇一啲 Brookline 剩翻嘅3房單位啦，同埋一啲1房單位嘅。咁亦都同時咧會上去 Parkside 16樓裏邊咧去望翻一啲 Manhattan 啦、1房同埋2房嘅戶型嘅喎。咁其實咧 Fulton and Fifth 喺 Wembley 咧，點解呢個樓盤咁多人中意咧？就係因為佢有一個咧5星級嘅會所喎。咁咧佢會所裏邊咧包括會有游泳池啦、gym room 啦、games room 啦、golf simulator 等等嘅。咁陣間我哋都會親自過去咧，再望一望嗰個會所嘅設施嘅喎。嗱，咁好多人都會覺得咧一個咁大型嘅會所個管理費一定會好貴啦。其實又唔係喎，都係講緊3個7毫6一尺啫。咁我哋由樓盤咧，其實行翻過去 Wembley Park 嘅 station 咧，都係講緊7分鐘嘅步行路程嘅咋。Hello， 咁我哋而家咧繼續喺 Fulton and Fifth 啦。咁今日好開心啦，除咗我哋可以上嚟睇一啲實樓之外咧，亦都我有一個客咧係買咗一個21樓嘅高層喎，上嚟度車。咁亦都可以我哋順便咧上嚟望下呢一個高層嘅靚景喎。係啦，我哋可以參觀一下我哋嘅 open kitchen 啦。咁都睇到咧，佢都係用翻一啲好靚嘅品牌嘅電器啦。係啦，仲有酒櫃添喎。咁我哋都可以過嚟咧欣賞一下呢一個無敵靚景嘅單位啦。咁呢一個單位咧，總共咧係會有754尺嘅，露台咧會係65尺啦，就係向一個東北嘅位置嘅喎，係一個2房2廳嘅設計嚟㗎。咁陣間我哋都可以入去咧睇一睇啲房啦，同埋一啲 family bathroom 嘅裝修同埋設計。咁門口位置咧，亦都有一個 utility 嘅地方嘅。咁而家咧，04呢一個單位咧，其實16樓咧仲有一個發售緊嘅。咁如果大家中意就快啲聯絡我哋啦。OK， 咁我哋而家入嚟咧，繼續睇一啲2房2廁嘅設計啦。咁而家我哋咧就喺1604嘅。咁頭先我哋都帶大家上去睇過我另一個客人嘅2104啦。咁我哋而家都可以落翻嚟咧望一望呢一個而家開售緊嘅1604個標係感覺係點樣嘅喎？咁呢個單位咧就係喺 Parkside Apartment 嚟講咧，係一個最大尺寸嘅 two bedroom bath 啦。咁佢會有754尺嘅，露台位置咧就係65尺，咁係向一個東北嘅。呢個係 bedroom 2啦，亦都我哋可以望一望 family bathroom。係啦，對面就係一個 storage room， 跟住裏邊就係我哋嘅 ensuite 嘅套房啦。係啦，亦都係有一個3門嘅大衣櫃啦。
OK，咁頭先咧，我哋就帶大家睇咗一個兩房兩廁嘅 size 嘅04單位啦。咁我哋而家咧就喺03室，咁我哋都係睇一個咧唔同 floor plan 嘅 two bed two bath。咁入到嚟咧會有一個 corridor 啦，係啦，咁跟住就會係 family bathroom 啦。咁跟住咧就會係我哋嘅 bedroom one。都有一個入場衣櫃做好咗俾大家咧，係啦，當然佢有兩邊嘅，另一邊都仲有一個櫃嘅。其實呢度應該都仲有一個嘅。咁跟住咧就可以望一望我哋嘅 bedroom two 啦。其實咧，呢度咧都會有一個 utility room 嘅，不過而家暫時我哋都未開到個門啦。咁我哋都可以望一望個 open kitchen 啦，同埋個 view 嘅。咁呢一個單位咧，總共係會有665尺啦，露台咧就會有65尺嘅，係一個向東北嘅單位，亦都係我哋而家 Parkside Apartment 裏邊咧嘅兩房兩廁咧最細嘅一個 two bed two bath 嚟嘅。OK， 咁我哋而家咧就係1602啦，咁我哋咧就係參觀一個 Manhattan 嘅單位喎。咁頭先都講過咧，其實呢一隻 Manhattan 咧，佢都係有房㗎，有房門㗎，係啦。咁我哋可以入去睇下我哋嘅房間。咁呢一隻咧 Manhattan 咧就係呢一度 size 最細嘅一個系列啦。咁總共咧係會有425尺，同埋一個54尺嘅露台嘅。但係雖然佢係 Manhattan 啫喎，佢都好窩心喎，做好晒啲大衣櫃俾大家嘅喎，係啦。咁就門口位置都係有一個 utility room 啦，對面就係一個 family bathroom 啦。咁我哋可以都望一望一個 open kitchen 嘅設計。望一望個 view 嘅，咁大家都可以感受下咧。其實呢一度咧樓與樓之間嘅距離咧，大約會係15米度嘅。OK， 咁我哋而家再去參觀另一隻 Manhattan，轉頭見。OK， 咁我哋而家繼續咧參觀咧1608嘅一個一房單位。咁首先入到嚟咧，佢依邊咧嘅位置相當大啦，咁你可以擺一個書台啊，或者擺好多其他嘅地方嘅用處都可以嘅喎。咁跟住呢邊咧就係一個 utility 啦。OK， 咁對面咧就會係一個 family bathroom 啦。好，跟住我哋可以參觀一下我哋嘅 sitting area 同埋 open kitchen 啦。咁呢一個咧係總共係有587尺嘅，露台嘅尺寸咧係65尺啦，係向東嘅。都可以睇埋我哋嘅房間。都係三門衣櫃啦，咁當然啦，嗱頭先我哋睇嗰個咧就係 Manhattan 單位啦，雖然其實佢都係有房門，咁但係呢一隻咧係真正嘅一房咯，咁大家都可以做一個 compare， 睇到佢嘅尺寸個 size 嘅分別啦。OK， 咁我哋而家咧就過翻嚟 Brookline Apartment 啦，我哋上嚟一套咧現樓系列啦，係208室嘅。咁呢個單位咧係一個3房2廁嘅設計啦，係啦。咁入到嚟咧，我哋就會係有一個 family bathroom 啦。咁對面就會係一個 utility room 啦。OK。
咁而家咧 Brookline Apartment 咧，其實因為佢係第一期開始嘅時候公開發售啦，咁所以而家咧其實所有嘅2房單位咧都賣晒咯喎。咁而家咧剩翻最後一啲咧1房同埋3房嘅系列嘅。咁呢一個咧就係一個3房型嘅設計啦，我哋可以望一望個大廳同埋個 open kitchen。哇！呢個好舒服喎，呢個3房。咁呢邊咧亦都會有一個 storage 嘅地方啦。咁呢個單位咧總共係有940尺嘅喎，露台嘅尺寸咧係65嘅。咁我哋可以先入嚟參觀我哋一個 ensuite 嘅套房先。係啦，跟住就係 bedroom 2啦。其實呢一個房間咧，你都一樣係可以擺翻一個雙人床嘅。不過呢一個單位咧就當咗係做一個書房同埋一個 guest room 咁樣感覺嘅。咁呢個就係 bedroom 3啦。咁同樣地咧，都有一組衣櫃咧係做好咗俾大家嘅喎。咁我哋亦都可以望一望個露台嘅位置啦。咁嗰邊咧，我哋都係望到 Wembley Stadium 嘅喎。咁而家咧，呢一個嘅3房咧，佢嘅入場售價咧係81.5萬嘅。咁而家我哋係向東南位置嘅。咁如果有興趣，快啲聯絡我哋啦。OK， 咁而家咧繼續帶大家咧參觀 Brookline 一個1房大1房嘅系列啦，係1407嘅，都係現樓系列嚟㗎。咁入到嚟咧就會係 family bathroom 啦。咁左邊咧都會有一個 storage room 嘅。and then 就係 utility rooms 啦。Open kitchen 啦，係啦，你見到其實佢都足夠擺一個4人嘅餐台嘅喎。其實如果你擺張長嘅 extended table 咧，都可以坐到6人㗎。咁亦都有一個 sofa 啦、sitting area 啦，同埋我哋嘅 bedroom 嘅。咁大家都望到其實個 view 都開揚嘅喎。咁我最中意咧呢一隻1房嘅設計係咩咧？咁我哋就可以入嚟我哋嘅睡房望一望啦。係啦。我就特別中意咧，佢個入場衣櫃咧係做咗喺呢一個位嘅喎，即係好似自己咧有一個私人嘅 closet 咁樣嘅。係啦，咁頭先都講過啦 ，Brookline 咧都係剩翻啲1房同埋3房嘅系列嘅咋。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咧，就聯絡我哋啦，係現樓嚟嘅，即刻買可以即刻入嚟住噶啦。我哋而家咧都由屋苑咧，其實行出嚟咧，頭先都講過啦。其實1公里範圍之內咧，你乜嘢都揾到嘅喎。嗱，首先你會見到咧，我身後咧有個叫 Boss Park 啦，其實裏邊咧係一個大型嘅 food court 嚟嘅喎。你噏得出嘅每一個國家嘅美食咧，都可以喺呢度揾到㗎。嗱，跟住我哋而家咧就會行翻過去嗰邊咧，帶你哋去 shopping。我哋去 London Outlet， 我哋轉頭見。OK 嗱，咁喺樓盤行過嚟咧，喺未到 London Outlet 之前咧，其實我哋咧就而家就坐低咗啦，喺一間好靚嘅甜品鋪，我哋先享用下我哋一個afternoon tea 啦。咁跟住我哋就再會過去 shopping 嘅。咁陣間見啦。Cheers！